唔係啊嘛，9500蚊就可以上車，而且仲係帶精裝修嘅，收樓時間唔到2年。事不宜遲，先帶大家睇晒我哋成個屋苑嘅環境先。好啦，咁成個屋苑嘅環境就帶大家睇完啦。咁而家我哋呢個項目嘅話就分咗4期啦。咁我哋1、2期已經係全部都入住咗噶啦，入住率嘅話係達到50%噶。咁我哋而家賣緊嘅就係我哋3期嘅屋苑啦。咁同大家講翻下我哋呢個交通方便先，佢距離我哋嘅一個珠海只係1路之隔。咁對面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明珠站啦。咁我哋呢一個項目嘅話，去翻我哋嘅珠海山姆會員店啊，或者係華發商都啊，亦都係只需要8到10分鐘嘅一個車程就可以去到啦。咁而且我哋呢一個項目配套嘅話，亦都係有呢個優越城啦。咁去翻優越城嘅話，亦都係只需要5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去到啦。交通嘅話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而且配套嘅話，亦都係滿足翻大家嘅一個日常娛樂嘅一個需求。咁我哋呢個無論係優越城啊，或者係呢個華發商都啊，亦都係行街食飯睇戲一條龍嘅，滿足晒大家嘅一個需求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個項目嘅話，最低價9500蚊一個方就可以上車啦。咁廢話唔多講，接落嚟嘅話就跟住我哋嘅鏡頭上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先。嗱，咁而家我哋就上到嚟我哋呢個創意嘅示範單位啦，先帶大家嚟睇下呢一個102方3房2廳2衛嘅呢一個戶型。咁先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呢一個入戶花園啦，呢一邊嘅話做咗我哋嘅一個玄關櫃以及換鞋嘅區域。咁同時嘅話呢個區域都係全贈送面積俾到大家嘅。咁行翻出嚟嘅話咧，呢一邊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位置啦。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咁平時嘅話可以喺我哋呢個島台位置啊，沖下咖啡啊，或者係做啲輕食都係 OK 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廚房嘅一個位置啦。對翻出嚟嘅就係我哋呢個飯廳嘅位置啦。咁佢做一個4到6人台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然之後再對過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主廳位置啦，非常之闊落啦。咁佢呢個開間都係做到成4米幾噶啦。然後嘅話再對出嚟嘅就係我哋呢個露台位置，咁露台嘅話都係打通咗嘅，咁就顯得成個主廳嘅一個空間就更加之闊落啦。咁我哋再去另一邊睇下我哋嘅休息間先嚟睇下我哋個客位啊。咁佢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衛浴嘅。嗱，大家可以見到成大塊鏡面櫃啊，以及我哋嘅洗手盆位置啦、馬桶位置啦，仲有呢邊嘅淋浴空間都係非常之充足嘅，非常之闊落嘅。咁我哋行翻出去睇下我哋第一個休息間先。咁呢度嘅話就係我哋第一個休息間啦。咁亦都係可以利用呢個房間做一個長輩房都係 OK 嘅。咁佢朝向嘅話係朝翻我哋嘅北向啦。咁嗰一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衣物收納嘅一個空間啦。咁呢個係我哋第一個戶型。跟住對翻出去嘅話就係我哋第二個房間啦。咁呢一邊嘅話就可以做成一個兒童房啦。咁我哋呢個創意示範單位佢係做咗一個榻米嘅。咁大家亦都係可以參考翻呢一個設計啦。咁我哋再去睇下最後一個房間，我哋嘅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嘅話佢係擺咗一張1.5米嘅床啦。咁 Kiki 其實覺得嘅話擺一張1.8米嘅床都係完全冇壓力嘅。咁我哋嘅床頭櫃嘅話，亦都係可以 set 喺我哋呢個床尾位置啦。咁同樣我哋呢個衣物收納嘅話，可以放喺呢一邊，就可以保證翻大家嘅一個收納衣物嘅一個需求啦。然之後對翻入嚟嘅話，就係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嘅一個衛浴啦。咁同樣都係做咗成大塊鏡面櫃啦、洗手盆啦，以及我哋呢個馬桶位置。咁我哋呢一個淋浴空間嘅話，同樣都係配有明窗俾到大家嘅，保證翻佢嘅一個通風效果。咁我哋呢個102方3房2廳2衛嘅戶型就帶大家睇完啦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就再去睇下我哋90方3房2廳1衛嘅一個戶型先。咁接落嚟嘅話就帶大家睇下我哋呢個91方3房2廳2衛嘅呢一個戶型。
咁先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餐廳位置啦。咁佢係唔算話特別闊落嘅，但係嘅話佢擺一個4到6人台都係完全冇壓力嘅。咁對翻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廚房位置啦。廚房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咁大家可以見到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廚房嘅一個格局。然之後嘅話，我哋嘅冰箱預留位置都係做咗俾大家嘅。咁行翻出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主廳嘅位置啦，咁同樣大家可以感受翻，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對翻出嚟嘅話，都係我哋呢個露台。咁大家亦都係可以利用我哋呢個露台做個生活陽台啦。咁平時擺我哋嘅呢個洗衣機啊、水槽啊，亦都係可以 set 喺呢一邊嘅。然之後上邊嘅話可以做翻一個升降式嘅晾衫架就 OK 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呢個主廳位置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第一個休息間啦。佢係打造成為一個兒童房嘅。咁佢嘅一個空間嘅話唔算話特別闊落。咁大家亦都係可以參考翻呢個設計啦。咁做翻一個兒童房係完全冇壓力嘅。咁再去睇下我哋嘅第二個房間。咁呢一個房間嘅話，空間相對係闊落好多啦。咁佢係擺一張米8嘅床，都係完全冇壓力嘅。然後我哋嘅衣櫃啊，就可以 set 喺牆壁嘅呢一邊啦，保證翻大家嘅一個收納衣物嘅一個需求。咁對翻呢一邊嘅話，就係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嘅衛浴啦，成大塊嘅面櫃、洗手盆以及我哋呢個淋浴空間係做咗一個鑽石型嘅。咁俾大家感受一下呢一個空間先。都唔算細噶啦，咁佢係一個92方嘅一個格局，咁我哋呢個衛生間做成咁樣嘅一個空間都係算係咁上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另外一邊睇下我哋嘅最後一個房間先，因為我哋呢個戶型嘅話，佢係一個飛機戶型嚟嘅，咁佢嘅房間嘅話就分佈喺兩邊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最後一個房間啦，大家可以見翻啦，空間都唔算細噶啦。咁佢朝向嘅話都係朝翻我哋一個南向啦。咁再去睇下我哋呢一邊，佢嘅呢個洗手間係做咗一個分段式嘅洗手間啦。洗手台嘅話係放喺出邊嘅，然後我哋嘅馬桶位置啊、淋浴空間係喺入邊嘅。係，大家可以感受翻我哋呢一個空間啦。咁我哋呢個92方3房2廳2衛嘅戶型就帶大家睇完啦。咁接落嚟嘅話就帶大家睇一個大積單位110方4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。咁接落嚟嘅話就帶大家睇埋我哋呢個110方3房2廳2衛嘅呢個戶型啦。咁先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廚房位置啦。廚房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做咗一個 L 字型嘅廚房啦。咁大家可能發覺點解冇呢個冰箱嘅預留位置係咪？咁其實佢係 set 咗喺出邊嘅。咁大家亦都係可以參考翻我哋呢一個設計啦。咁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呢個冰箱嘅預留位置啦。隔離嘅話就係我哋呢個茶几啦。咁平時嘅話沖咖啡啊，亦都係可以喺呢度完成嘅。咁對翻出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飯台啦。咁做一張4到6人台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再去到另一邊睇下我哋呢個客廳先。咁呢一個客廳嘅話，佢嘅一個空間都係十分之闊落嘅，大家可以感受翻。然後對翻出去嘅就係我哋呢個露台位置啦，都係打通晒噶啦，顯得呢個空間係十分之闊落嘅。咁我哋呢一邊嘅陽台嘅話係封咗窗嘅，咁到時候交付俾大家嘅話，亦都係以呢個封窗嘅形式俾翻大家嘅。大家可以睇到另外一邊，呢一邊嘅話都係封咗窗嘅。然後嘅話，呢一邊嘅話有一半嘅面積都係贈送翻俾大家嘅。咁我哋再去另外一邊睇下我哋嘅一個休息間先。咁先嚟嘅話就係我哋第一個休息間啦。呢邊嘅話就大家亦都係可以做翻個兒童房啦，公主房都係冇問題嘅。咁佢朝向嘅話都係朝翻我哋嘅一個南向啦。咁啱先係唔記得同大家講嘅，我哋呢一個戶型嘅話，佢係做咗一個南北通嘅一個戶型啦。咁對翻入嚟嘅就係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嘅衛浴啦，大家可以見翻成大塊嘅面櫃真係好正啊！而且我哋嘅洗手盆啦、馬桶位置啊，以及對入嚟嘅呢個淋浴空間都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客位啦。再去睇下我哋第二個房間。咁呢一度嘅話就係第二個房間啦。咁呢一個房間嘅話都係算係十分之方正嘅，咁擺一張米8嘅床都係完全冇壓力噶啦。跟住牆壁嘅呢一邊嘅話就可以做翻我哋嘅一個衣櫃，方便翻大家收納衣物嘅一個需求啦。OK，咁我哋再去睇下最後一個主人房。
哇！呢個主人房都係好大㗎，大家可以感受翻啦。擺一張1.8米嘅床 ，king size 嘅床都係完全冇壓力嘅。然後嘅話咧，我哋嘅一個梳妝台就可以 set 翻喺床尾啦，因為佢嘅呢一個床尾嘅空間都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咁我哋再去呢一邊睇下，咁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衣帽間啦。咁呢個衣帽間嘅一個容量都係十分之大嘅，滿足晒大家嘅一個日常衣物收納嘅一個需求啦。咁對翻入嚟嘅就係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嘅一個衛浴啦。同樣啦，成大塊嘅鏡面櫃、洗手盆、馬桶位置、淋浴空間，以及配有明窗，保證翻佢嘅一個通風效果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衛生間啦、衛浴啦。咁我哋呢個110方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，就帶大家睇到呢度啦。咁而家嘅話，我哋再行翻落樓，同大家總結翻先。好啦，咁今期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就帶大家睇完啦。咁先同大家總結翻啦。啱先睇到嘅就有我哋90方朝翻我哋南向嘅一個戶型啦，仲有102方朝北向嘅戶型，以及我哋110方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。咁而家嘅話，首期20萬就可以上車啦。咁 Kiki 個人認為嘅話，我拍過坦洲咁多樓盤嚟計啊，呢度算係最低價噶啦。咁如果你亦都係想喺中山南部片區揾一套交通方便、配套齊全嘅屋苑嘅話，可以考慮翻我哋呢個日進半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呢期視頻就差唔多啦。如果感興趣嘅朋友仔，記得 follow 翻我哋嘅 channel， 或者係直接 WhatsApp 翻 Kiki 帶大家嚟睇實體樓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